Hello，大家好，我哋今日會為大家介紹呢一支 SMTS 幹細胞嬰兒針防曬霜，佢係一支全修護嘅防曬面霜嚟嘅。咁其實而家隨着天氣咁熱啦，又曬啦，咁其實防曬已經係成為咗我哋每一日唔可以缺少嘅一個項目嚟㗎啦。因為紫外線其實會傷害到我哋皮膚啦，令到我哋皮膚好容易出現老化嘅現象啦，例如會令到我哋膚色唔均勻啊、色斑啊，令到我哋出現一啲嘅細紋啊，會令到我哋皮膚有一個提早衰老嘅現象出現咗呢啲各種嘅問題嘅。咁而我哋呢一支嘅 SMTS 幹細胞嬰兒針嘅防曬面霜，佢嘅特性係乜嘢呢？咁首先呢，佢係韓國嘅產品嚟嘅，佢係一件韓國嘅產品啦。咁同埋呢，佢係有呢個 SPF 44啦，同埋 PA 兩個加嚟嘅。咁首先呢，知唔知道 SPF 咧同埋 PA 嘅分別係啲乜嘢呢？首先咧，SPF 咧其實係指產品佢嘅保護皮膚唔好被曬黑曬傷嘅能力啊。SPF 其實係指 UVB。SPF 咧係指 UVB，咁佢呢度都有寫幫我哋係 protect 翻我哋皮膚啦，避免受到 UVA 啦同埋 UVB 嘅傷害嘅。咁首先咧 UVB 嘅指數咧，其實係會令到我哋 UVB 嗰個嘅紫外線波長啊，係好容易會令到我哋皮膚出現曬黑啦、曬紅啦同埋灼傷嘅情況嘅。咁所以如果 SPF 佢嘅防曬度數係越高嘅話咧，咁相對嚟講咧，佢可以幫我哋保護皮膚，防止灼傷、防止發炎、防止發黑、發紅嘅情況，會係時間越長嘅，會係更加越 long lasting 嘅。咁大概可以幫我哋 keep 到7個鐘啦。咁不過都要因應翻自己流汗嘅情況啦。因為如果我哋面部係比較容易流汗出汗嘅話其實都會沖洗走咗我哋嘅防曬嘅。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大家大概可能係2至到3個鐘啦，可能都要補翻一次防曬面霜。係啦。咁而 PA 係代表咩呢？ PA 就係代表 UVA 啦。UVA 係就 UVA 佢嘅波長就係會令到我哋皮膚提早衰老嘅情況，因為佢會令到我哋皮膚係膚色唔均勻啦，會出現色斑啊、細紋啊，咁同埋會令到我哋皮膚鬆弛都係因為 UVB 嘅問題啊。咁所以我哋就一定要做好呢個嘅防曬，做好呢個準備先至可以出門口咯。因為如果我哋可能有一日冇搽防曬嘅話其實我哋嘅紫外線都會係穿透咗我哋皮膚啦，令到我哋皮膚會有一個衰老嘅情況啊，或者發黑、曬黑啊，出現色斑呢一啲嘅情況嘅。咁另外我哋呢一支嘅防曬佢嘅特性佢就係可以幫我哋做到全方位嘅修護啦。點樣全方位修護呢？可以幫我哋 keep 到7個鐘嘅保護皮膚啦、防曬啦、預防紫外線嘅傷害之餘咁其實佢都可以幫我哋皮膚做埋個滋潤效果嘅。咁因為我哋呢一支嘅防曬主要都係用植物性嘅成分啦，咁裏邊會有乳木果嘅成分啦，係幫我哋皮膚做翻滋潤啦。咁有玻尿酸嘅成分啦，佢係一個天然保濕因子嚟嘅，可以幫我哋做翻幫我哋皮膚做翻鎖緊水分。咁另外有維他命 E 啦，可以幫我哋做到抗氧化啦，保護我哋皮膚唔好受到紫外線嘅傷害。咁另外就會有黃芩嘅提取物啦，可以幫我哋做到美白消炎嘅效果嘅。咁我哋呢一支產品嘅用法係非常之簡單嘅。我哋就因應翻我哋平時嘅早上啦，我哋因應翻我哋平時嘅日常護理，咁我哋就洗面啦、爽膚水，跟住搽翻我哋嘅精華眼霜，最後第5步我哋就可以用翻呢一支嘅面霜防曬啦。因為SMTS 嘅幹細胞嬰兒針呢一支嘅防曬面霜佢可以幫我哋皮膚做翻呢個滋潤嘅。我哋搽上去皮膚嘅時候其實佢會慢慢滲透翻落去我哋皮膚每一個位置嗰度。咁男仔女仔都可以通用嘅。咁我哋用嘅時候可以睇一睇啦。如果我哋全面啦用嘅時候大概係用翻呢一個大概2粒黃豆嘅份量咯。我哋主要搽防曬嘅時候我哋係全面啦，同埋頸嘅位置都要搽嘅。咁我哋搽嘅時候可以睇一睇啦，搽少少先。
咁其實咧搽開咗咧係透明模式嘅，同埋咧唔會話令到我哋皮膚有負擔感啦，係啦，皮膚會吸收得好快嘅。咁我哋咧全面搽完一次之後咧，我哋會重點喺翻我哋顴骨啦、兩邊顴骨嘅位置啦，同埋我哋嘅鼻哥位置再搽多一次嘅，係啦。咁點樣咧？我哋就會係全面搽完一次之後，大概等15至30秒之後咧。15至30秒左右啦，我哋會再喺顴骨啦同埋鼻哥嘅位置再搽多一層，因為咧輪廓我哋五官輪廓凸起呢一啲嘅位置咧，佢係最容易接觸到紫外線嘅，最容易令到我哋呢幾個位置容易出雀斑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再搽多次，等佢 protect 翻嘅。咁另外咧，我哋就會搽埋頸嘅位置啦，係啦，因為我哋咧頸嘅位置咧會比我哋皮膚脆弱啊。頸嘅位置會比我哋皮膚脆弱嘅，咁所以咧，我哋搽嘅時候咧，我哋唔好忽略咗頸嘅位置啊，記得搽埋頸嘅位置。如果我哋頸嘅位置冇搽防曬嘅話，我哋會有啲咩後果啊？如果我哋頸嘅位置冇搽防曬嘅話咧，我哋前頸呢個位置咧就會好容易出現咗頸紋啦，係啦，因為會有提早衰老嘅問題啊嘛，頭先講過，係啦，咁我哋會好容易出現頸紋啦，會令到我哋頸呢啲嘅位置咧會有色素啦，頸紋嘅位置更加之會有色素啦沉澱咗，咁而我哋後頸嘅位置咧係好容易會曬紅啦，同埋曬黑呢一啲嘅情況㗎，咁我哋咧大家就要好好咁樣留意翻，我哋咧每一日搽防曬嘅時候咧就一定係要全面啦，同埋頸嘅位置都要搽。咁而我哋呢一支 SMTS 幹細胞嬰兒針嘅防曬面霜嚟嘅，佢係可以幫我哋皮膚做到滋潤啦，同我哋預防翻我哋嘅 UVA 同埋 UVB 嘅傷害，可以幫我哋預防衰老嘅，咁防止翻我哋皮膚曬黑灼傷嘅問題。咁我哋咧今日就係介紹到呢一度，咁我哋下次再分享其他產品。